我哋呢啲藍色嘅位置呢，佢就係贈送咗一半嘅。咁呢啲粉紅色呢啲呢，就係全贈送。你而家咁多樓揀，我點解一定要揀你呢一個成2年後先收樓嘅樓盤係咪先？呢一個位置呢，就有一條柱喺嗰度。如果冇呢條柱呢，實用面積會仲更加高啲嘅，成8米嘅一個闊度嚟嘅。咁啊，呢一個位置贈送咗一半面積。呢個洗手間不得了啦，做埋浴缸添，位置好大嘅。咁呢邊呢，仲有我哋沖涼嘅位置啦。呢啲咁嘅位置全部都好夠嘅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D。今一集咧就帶大家嚟到我哋滕州嘅錦繡國際花城啦。咁聽講咧，佢而家係新加推咗成個滕州唯一一個第4代住宅，係咪咁犀利？今一集咧就帶大家睇下啦。咁新加推嘅呢一期咧就係我身後綠色棚架嘅呢一期啦。咁單價咧就賣到11000蚊，去到12500。咁呢一個價錢嚟講，其實就有少少偏貴。但係佢話係第4代住宅嘛，實用率係高達130%喎，係唔係咁犀利呢？咁今一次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啦。但係咧價錢有少少偏貴呢一點咧都唔係最緊要嘅，有一點最緊要嘅，一陣咧結尾再同大家講。而家咧先同大家去睇我哋嘅示範單位。咁而家咧就到咗我哋異地板房啦。咁敏捷咧佢不嬲咧啲洋板房都係做異地嘅。咁而家睇嘅呢一個咧就係110平方啦，佢係做咗4房2衛嘅。但係我哋呢一個係異地板房，係創意板房，佢而家咧就做咗3間房。咁你想做4房咯都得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可以過嚟睇下。咁啱先同大家講過咧，佢呢度咧實用率係高達130%，係點解咧？可以睇下嘅。我哋呢啲藍色嘅位置呢，佢就係贈送咗一半嘅。咁呢啲粉紅色呢啲呢，就係全贈送，包括我哋陽台呢一度呢，有一個加建嘅位置呢，都係全贈送俾我哋嘅。佢實用面積呢，就會比較高嘅。咁啊，首先睇翻我哋門口嘅位置先。嗱，電子密碼鎖門呢，就到時交樓就係有噶啦。咁入到嚟呢，左手邊呢度呢，就係做咗一間雜物房。咁你到時呢，做 BB 房都得，因為佢可以擺到一張1.5米嘅床都大嘅。呢邊仲可以擺個衣櫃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鞋櫃，咁到時咧你交樓佢係冇噶，但係你到時去做全屋定製都得，或者喺淘寶上邊買一個鞋櫃擺上去都 OK， 因為空間係夠嘅。咁入到嚟咧就可以睇下我哋呢一個客廳，呢一個客廳咧就真係超級舒服啦，超級大嘅，你可以睇下係咪好舒服？而且咧我哋呢一個陽台咧佢係有一半面積係贈送嘅。啱先同大家講過，佢有一半咧係部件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咁望到嘅景觀咧就係我哋嘅河景，但係因為而家呢度咧佢係一個異地板房嚟嘅，咁你到時咧實體房咧佢都可以睇到湖景嘅，都係靚嘅。咁啊過到嚟睇下呢邊，呢度呢間房咧佢到時交樓佢係一間房嚟嘅，但係而家異地板房佢就係打咗嘅，所以點解同大家講可以做4房，可以做3房就係咁嘅情況。但係打咗咧，成個空間就會比較大，比較舒服嘅。咁過嚟呢邊睇咧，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，但係交樓又唔同喎。交樓呢度係有一埲牆嘅，佢係封閉式嘅。咁睇你自己，你想做到好似咁樣嘅半開放式咧都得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，咁餐廳咧佢可以擺一個6人位，咁其實咧你話擺8人，嗰邊移過去咧都 OK， 都擺到嘅。咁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首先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，咁洗手間空間其實係足夠嘅，你包括呢一個沖涼嘅位置啦，咁樣都 OK， 都夠位嘅係嘛，好大嘅呢個位置。咁出到嚟呢邊咧就一間 BB 房，其實話客房都得嘅，因為佢空間都係夠嘅。包括呢邊咧到時都可以擺咗一個衣櫃啦，呢啲咁嘅位置其實都夠嘅。咁再過嚟咧，最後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佢有住一個270度嘅一個採光面。咁到時咧，實體樓呢一個主人房都係可以望到湖景嘅，因為我哋呢一個110平方咧係03、04，佢係直望我哋湖景嘅，就會比較靚。咁呢一間主人房，唯一唔好嘅咧，可能就呢度有一條柱，呢個位置咧，我覺得就有少少嘥嘅呢一個位置。如果冇呢條柱咧，成個主人房就會仲更加靚嘅。咁過嚟呢邊睇咧，就係我哋一個衣帽間，但係重點要同大家講下。衣帽間咧，呢度到時交樓咧，佢係一個陽台部件嘅，所以到時咧呢一個位置需要自己去封嘅，即係呢個位置。到時呢度係一個冇封嘅，即係好似個陽台咁樣嘅，所以我哋自己封。但係封咧就唔貴嘅，3-5千蚊其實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。嗱，佢其實呢度好咧，其實洗手間係夠大啦，成個洗手間位置好闊綽嘅，都係夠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110平方咧，佢做4房都得，做3房都得，睇翻你自己。如果係我嚟做咧，我反而中意佢咁樣做3間房，即係個廳成個廳好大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仲去睇一個126平方嘅戶型。
跟住呢一個戶型就係126個屏風啦，咁佢係做咗4間房嘅。但係呢一個戶型咧，佢贈送面積一樣都係好多嘅。我哋可以睇下先。嗱，佢藍色嘅位置一樣都係贈送咗一半嘅。但係呢一個陽台咧就係長好多啦，呢個陽台。咁啊，綠色都係全贈送啦，粉紅色咧就都係一樣全贈送嘅。咁啊，首先睇翻門口嘅位置，嗱，電子密碼鎖咧就係標配嚟嘅。咁入到嚟咧，佢呢一個入戶玄關就會比較舒服啲嘅，即係空間會比較大，好舒服嘅。咁啊，左手邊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。咁呢一間房咧，佢係以陽台佈建嘅，咁咧就送咗一半面積，可以睇下。佢到時收樓係咁樣嘅，咁啊需要我哋自己封翻個玻璃。咁呢啲咁嘅玻璃就即係唔係好多錢。啱先同大家講過，3-5千蚊就可以搞掂嘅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工位，可以睇下。工位咧其實空間都足夠嘅，包括我哋飄窗都係全贈送。咁佢係做咗一個3段式嘅公室分離，就會比較舒服嘅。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嘅餐廳啦，可以睇下南北通嘅一個設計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陽台，可以望下呢一個陽台先嚇，成8米嘅一個闊度嚟嘅。咁啊呢一個位置贈送咗一半面積。咁望到嘅景觀咧就係冇遮擋嘅，但係而家係異地板房啊，咁啊你到時如果買咗收到樓，景觀就唔係咁樣嘅。你唔好到時話買咗收到樓同阿啲點解同嗰時睇嘅景觀唔一樣啊？咁如果你買咗咧，到時景觀咧都一樣冇遮擋嘅。咁呢邊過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同埋我哋嘅餐廳啦。咁廚房佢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，咁到時收樓咧佢呢度係封閉式嘅，咁啊點做就睇你自己嘅啦。咁啊餐廳咧佢都係做咗一個6人位嘅。咁過到呢邊咧，嗱呢一個陽台係全贈送嘅呢個位置，所以佢贈送面積咧都係屬於比較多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睇翻我哋房間，嗱呢度有一間 BB 房，擺咗張1.5米嘅床，其實空間都係足夠嘅，都係夠大嘅。咁啊，跟住隔離呢度咧，仲有一間連住我哋陽台嘅房間，嗱呢間房間咧都 OK 嘅係嘛？呢啲唔錯嘅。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套間啦。咁呢一間主人房套間都非常之 OK 嘅，有住270度嘅採光面。咁到時咧望到嘅景觀咧一樣都係完全冇遮擋，所以好靚噶嚇。咁唯一唔好嘅，其實佢同110一樣嘅。呢一個位置咧就有一條柱喺嗰度。如果冇呢條柱咧，實用面積會仲更加高啲嘅。咁再入嚟呢邊睇咧，呢度就係我哋一個衣帽間，但係佢一樣，佢都係以陽台佈建，係送咗一半面積嘅呢一個位置。咁你到時自己做翻間衣帽間係好靚嘅。咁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個洗手間。嗱呢個洗手間不得了啦，做埋浴缸添，位置好大嘅。咁呢邊咧仲有我哋沖涼嘅位置。嗱呢啲咁嘅位置全部都好夠嘅，都大嘅，即係唔會話好逼啦，即係唔會話佢又做淋浴區又做嗰個浴缸，睇起身就好逼，佢就唔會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就係我哋126平方4房嘅單位。好啦，咁兩個戶型咧就同大家睇完啦。啱先咧係睇咗個110平方同埋一個126平方嘅。咁目前咧花城呢度係一個低首期嘅政策，咁佢最低咧係可以做0.5成嘅首期。咁我哋攞嗰間110平方嚟講，佢而家有一間特價咧就總價120萬，咁啊首期咧只需要6萬蚊首期，一個月咧供4800就可以攞低。咁計翻嘅單價咧就係10800蚊。咁呢一個單價咧，其實就中規中矩，你唔好話佢貴，亦都唔算平。但係如果咧係嗰啲樓層比較靚嘅咧，就有11000幾，差唔多12000蚊啦。咁12000蚊咧，我個人就會覺得比較貴啲嘅啦。但係呢啲咧就見仁見智，係嘛？有啲人可能覺得我中意咁樣嘅環境，中意呢個戶景，咁12000蚊買，咁佢都覺得值得，就冇咩所謂嘅。但個人咧，我覺得就有少少貴嘅。但係如果係10800蚊咧，呢一個價錢就可以接受到嘅啦。咁講翻啱先開頭同大家講嘅，如果用最介意嘅嘢係乜嘢咧？呢度咧收樓就會比較遲嘅，因為呢一期咧最新呢一期收樓咧要去到27年先收樓嘅，即係仲要成2年幾嘅時間。咁大佬你而家咁多樓揀，我點解一定要揀你呢一個成2年後先收樓嘅樓盤係咪先？加埋佢話係第4代住宅，但係我哋睇咗個110平方同埋126，雖然話佢陽台係大嘅，廳係大嘅，但係你話係第4代住宅，其實都算唔算係第4代住宅啦？最多就講係實用率會比較高翻少少嘅，即係唔好話去到第4代住宅130%嘅實用率咁誇張嘅，就係正常咯，會實用面積會比較高啲嘅啦，係嘛？咁呢啲咧就見仁見智。但係如果咧呢間特價單位嚟講咧，我覺得就係買得過嘅，就係收樓會比較遲啲嘅啫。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後提咧，可以私信我發詳細嘅資料同埋價單俾大家。咁我係阿 D，我哋下期再見。